家就好容易了解得到咧，保羅咧係借助橄欖樹，啲人好熟悉嘅一種嘅生物上嘅現象咧，嚟解釋一個好微妙嘅神學上面嘅問題，就係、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嘅信同兩者之間嘅關係。OK， 咁猶太人係用咩嚟做比喻？用咩嚟比喻猶太人？孤寒。係，但嗰個唔係比喻，嗰個真嘅。但係呢度用咩植物嚟比喻猶太人？用乜嘢嘅橄欖樹？野生。野生。真橄欖樹。用真嘅橄欖樹，係神特登揀選出嚟，好似有啲人咧係開頭咧係揀咗一棵橄欖樹，將佢移植喺個園裏邊，將佢栽培咗幾個好耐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慢慢呢啲橄欖先開始係唔係苦毒嘅橄欖，先開始成得起。OK， 咁所以咧係世世代代咧嗰啲人咧都係繼續栽培同一批嘅橄欖樹，唔係隨便攞啲新嘅種翻嚟種新嘅橄欖樹。但係耐不耐咧，佢哋如果想延伸呢個橄欖園，會點做咧？佢哋就係將呢啲樹根生出嚟嘅枝，將佢移植。另一種會發生嘅情況咧，就係佢哋亦都可以咧喺野外攞啲野橄欖嘅枝翻嚟咧，斬咗一啲呢棵係橄欖園裏邊嘅樹根呢啲嘅枝子咧，然之後接一啲嘅野葡萄嘅枝入去。根據保羅呢個描寫幅圖畫咧，當佢哋個園丁咁樣做嘅時候，會產生一種咩嘅效應？當佢接啲野橄欖嘅枝子落去到啲棵係好嘅橄欖樹嘅樹根嘅時候，得着橄欖根嘅肥質。邊個得益啊？野橄欖枝。連個野橄欖都變為好橄欖。OK， 而家咁呢個就描寫外邦人信神個情況係點樣樣？我哋所信嘅神係邊個嘅神？係猶太人嘅神啊嘛，係嘛？但係猶太人唔信，所以神咧就斬咗佢一啲嘅枝落嚟，斬咗之後有開口嘅時候咧，就駁呢啲嘅外邦人上去。所以保羅就話係呢個係成個新約嘅神學嘅基礎嚟，就好似橄欖樹嘅接枝嘅情況一樣。係點解猶太人反叛咧？保羅就話咧：你唔好以為咁得戚，以為咧猶太人咁衰唔信耶穌，所以咧而家我哋外邦人就好啦。其實唔係，其實咧係猶太人佢哋唔信咧，為你哋啲外邦人咧開咗一個嘅缺口，令你哋有空間可以接枝落去呢個嘅真正純正嘅信仰，以致你哋能夠得到啲肥汁，得到啲好處，你哋咧就變成一個真正跟隨神嘅人。OK， 但係唔等於神放棄咗、離棄咗啲猶太人，神將來仍然咧會係祝福翻啲猶太人，但係呢個暫時咧喺嗰個一個嘅一個嘅缺口嚟，一個空位嚟，有一種嘅空位，就正如呢啲樹根出嚟咧，其實有限嘅空位嘅。如果你斬晒呢啲新生出嚟枝咧，譬如有開咗20個窿，你可以插20支呢啲野葡萄嘅枝入去，但係咧額滿就夠期㗎啦。咁原來後來啟示錄的確亦都係重複翻咁樣嘅一個咁樣嘅觀念。嗱，咁我哋睇好快睇多兩段聖經，以賽亞書11章10節。11章10節。係一本大書之嘛，以賽亞書11章10節。我揾到啦，到那日係嘛？啱。到那日耶西的根立作萬民的大旗，外邦人必尋求他，他安息之所大有榮耀。呢度講耶西的根，耶西係邊個？大家記得啦，係嘛？大衛嘅爸爸。OK， 咁我哋再跳去啟示錄5章5節。啟示錄5章5節。啟示錄5章5節。主腦中有一位對我說：不要看那猶大支派中的先知大衛的根，他已得勝，人展開那書卷，見
揭開了七樣。OK，呢度有兩個聖經傳人用嘅稱號，一個叫耶西的根，一個叫大衛的根，係指邊個？耶穌。指耶穌，大家同唔同意啊？嗱，如果呢啲一條一條嘅，一條係耶西，一條係大衛咁算啦，或者耶西再生一隻就生大衛。耶西的根，即係耶西嘅祖先係邊個？亞伯拉罕。耶西嘅祖先。你本來答我啱嘅其實。嚇？耶西嘅根係指主耶穌。我哋啱啱讀呢度大衛的根，呢度好明顯啦嚇。係指羔羊啊嘛，主耶穌啊嘛。而保羅有係呢個唔同，呢個係彼得有一次同啲人喺度辯論嘅時候，佢哋話：你哋話佢啲人話耶穌係冇死到咩？或者你哋話耶穌死咗咩咁？話佢係大衛一太唔係大衛個墓仍然喺呢度，我哋而家親眼見到，大衛嗰時俾人實話，啲人辯論嘅。咁所以佢就話咧係呢度聖經所講個耶西的根、大衛的根咧，唔係講亞伯拉罕啊呢啲咁嘅人，係講主耶穌。主耶穌而家活着，復活咗，而家講耶西的根活着。OK， 咁所以從邊一個角度嚟講，耶穌一方面咧就係耶西大衛嘅祖先，另一方面咧又係耶西大衛嘅後裔。因為從肉身嚟講咧，主耶穌係耶西同大衛嘅後裔，但係從屬靈上面嚟講咧，佢係大衛同耶西嘅祖先。所以咧，聖經裏面描寫耶西跟大衛根咧，就係講耶穌。嗱咁所以嗰時啲人咧，佢哋都好明，因為好熟悉咧，係啲橄欖樹咧個生長嘅情況咧，就係即係好似中國偶轉絲連咁嘅，你去追溯翻呢個根翻條根咧，原來有棵母樹或者副樹嘅，係咪？雖然佢哋可能變咗獨立一個嘅生存體，但係咧佢哋嘅根咧，佢哋嗰啲嘅好處咧，嗰啲 DNA 全部都係原本嗰棵橄欖樹嗰度出嚟，所以追溯翻嗰度。但係佢哋不斷咧又生啲新嘅枝出嚟，新嘅一啲嘅後代，就好似人佢哋想象中人嘅情況就係一模一樣，就係咁樣樣。OK。